今次同大家一齊嚟深圳住下酒店，食下自助餐，享受下酒店設施。Connor 飛到 channel， 今日咧我哋嚟試下住呢個深圳博林天瑞喜來登酒店，我哋而家就 Let's go。今次我就喺 KK 呢度 book 嘅，包咗尊貴豪華房、雙人自助早餐同埋雙人海鮮自助晚餐。而家去登記先。完成咗登記呢，等陣晚餐同早餐都會喺呢一邊嘅餐廳度食嘅。咁我哋就首先急不及待要上房啦！我好中意呢個大堂嘅配色啊，好高級嗰啲感覺。入去啦！哇！入到嚟就已經有得掛衫啦，跟住有浴槽啦、拖鞋，之後呢一邊就係、哇！有個浴缸啊，個浴缸可以行翻出去咯，沖涼嘅地方啦。之後呢一邊咧就係洗手間、智能馬桶啊，跟住就係洗手台，有毛巾嗰啲。入到嚟咧，呢邊有3支水係吧台，咁就有啲簡單嘅嘢飲啦，好 capsule 嗰啲啦，跟住啲用具，跟住就係間房。有2個梳化仔，仲有生果添喎。有一張台可以工作，之後張床都係 king size。呢度就可以校晒啲燈啊嗰啲。哇！呢個洗手台好可愛，佢雙面噶，即係有2個洗手台唔使爭。跟住呢度風筒，跟住咧呢一邊又可以望翻個浴缸。打開窗外嘅景色都幾廣闊。綠色嘅植物同埋望到好遠啊都。我哋咧換好衫啦，而家攞條毛巾先，出發去呢個泳池或者健身室啦。哇，喺出邊噶喎，繼續朝住呢個健身中心嘅方向。咦？不過嚟呢邊喎。啊，你再搭 lift 噶？咦，3樓喎喺。哦，佢有個室外池，但係而家應該未開放嘅。我哋而家去，聞到啦，我聞到啲泳池水味。落到嚟係呢個 gym room， 隔籬就係泳池，一個好大嘅恒溫室內游泳池。呢度好特色咧，就係玻璃底啊，你可以見到人喺度邊游水噶。咁咧就影完呢個泳池玩咗一陣啦，大家咧游水真係要記得帶泳帽過嚟啦。玩完我哋就準備翻去換衫，就準備出發食晚餐。有光能椅添啊！另外有按摩水池，都有蒸氣房。希望下次嚟有室外池。好大嘅，覺得裝修比較有文藝氣息，有好多書本嘅裝修，好多嘢食咁啊！首先嚟到刺身嘅區域，有啲小菜，隔籬呢邊係生果，前邊有啲壽司，嚟呢一邊。有啲凍盤，我中意食雞腳、鳳爪，好多包，種類都幾多。這是什麼啊？大阪燒。哦，大阪燒。再來。豆腐。哦。有啲沙律菜，就咁攞有果汁，sake都有，汽水，有個 mocktail，呢個係含酒精。甜品區有哈根達斯，有啲蛋糕。噴泉，哇！呢個肉鬆小貝都有，香卷 pizza，估唔到
隔離係波波池啊，有小朋友咧好適合過嚟玩。仲有一個熱食嘅區域，好多游水海鮮啊！即燒生蠔啊！呢一邊就係鵝肝啦。有啊，鵝肝，哇！連燒味都有添啊！一唔小心就攞咗勁多嘢食翻嚟啊，份量都好多咯。之後仲有白酒添啊，仲可以打邊爐啊！等陣。哦，有呢個白色煎鵝肝配椰菜泥同埋焦糖蘋果。我個鵝肝幾腍，有少少焦香。配個蘋果個層次幾豐富。我勁中意鵝肝，試下啲刺身，好大碟，俾咗勁多我哋，好肥美。個八爪魚唔聞喎，每人有半隻小青龍咁樣嘅芝士焗，快啲趁熱食，好香！我平時都會喺屋企焗落下，好大隻啊！我出晒煙，好新鮮啊！真係爆多芝士，凍咗少少。都好入味喎！攞咗啲火鍋料，準備打邊爐啊！所以有呢個瀨尿蝦，好生猛啊！啲瀨尿蝦仲識喐噶，呢個勁可愛，可能以為係南瓜湯，其實佢係蘿蔔湯。對於中意食蘿蔔嘅我嚟講，覺得唔錯。鐵板牛好腍，好容易切咯。肥牛個顏色都幾好，我錄咗個鴨血，我中意鴨血嘅質感，可以 add 食埋個瀨尿蝦，好熱啊！上網睇下你點開咧，搣兩邊嘅殼，跟住就可以一塊咁皮咯，真係得噶，可以搣得好完整，係新鮮撈出嚟，好食喎瀨尿蝦，搣埋個牛，個肥牛好有牛味。跟住就有好大隻嘅燒蠔啊，新鮮，哇，好大隻喎真係，醬卜卜喎，可以再辣啲。佢送咗呢個椰皇凍，每一台都有一個，個樣好靚啊，試下，係椰子味嘅奶凍，面頭啲椰絲令到佢啲椰子味更加重。哇！都食咗好少中式嘢，就而家轉戰甜品先。呢個楊枝甘露係我自己溝㗎，好似好濃郁，同埋嗌咗啲甜品，個酒都好好飲。大熱開心果味，反而個梅味重啲咯，開心果味就慢慢滲咗少少出嚟。呢個係榴蓮撻，勁濃榴蓮味，啲甜品唔錯，可以試下。咁就食完翻上房啦，好犀利啊！仲收到香港嘅電視啊！哇，買咗宵夜啊！我哋而家喺夜晚嘅凌晨1點嗌咗外賣啊，跟住好方便啊，好快就送到啦都。除咗嗌嘢飲之後，仲嗌咗辣雞麵同炸雞啊，好開心啊！咁樣先係放假，醬幾好，個炸雞唔錯。附近仲有好多外賣可以揀咯，所以唔使驚凌晨冇嘢食啊！早晨啊，雖然食咗宵夜，但係都準備好而家出快食早餐啊！我哋而家就即刻出去睇下有咩食啦！早餐好光猛，加勒比玻璃好大，有啲沙律，有啲乳酪。生果芝士，係咪唔記得咗食雞腳添？
勁中意呢隻，呢個都好靚啊，西式風菜類、炒麵、炒飯，呢邊都有好多健康啲嘅選擇。見到呢個春卷都係佢啱啱新鮮炸起嘅，一般早餐會有嘅嘢都已經喺晒度啦。有啲粥類、豆腐，有啲即整嘅粉麵，同埋點心類。大家好，你好，早晨。沙薯餅豆漿我中意 Benedict 喎。大家好，你好，仲有即整嘅蛋。果汁類，仲有咖啡茶嗰啲，甜少得嘅傳統麵包啦。攞咗好豐富嘅早餐啊！呢個係煙三文魚，我同佢講話整細一啲，不過好似都係有啲巨啊。超好食！呢個超好食咯，有個 brownie 喺入邊㗎，個豆漿同埋粥都有好多款。我哋終於咧食完早餐休息咗一陣，而家準備出發去做 gym， 可以做一陣。之後先 check out， 間房實在太舒服啦，瞓唔到得極實咯。我哋又返嚟呢一邊啦，運動 gym room， 哇，好犀利啊！呢一架，好耐之前有學過下打拳，但係太耐啦，已經唔記得晒啦，所以玩下。Gym room 嚟講，比好多酒店都大啊，有好多設施都好齊全咯，大家玩得應該會好開心喎。啱啱就好快手玩完啦，都好齊全咯，你想玩咩都有咯。同埋我第一次見連 boxing 都喺入邊玩，所以好得意啊！所以大家一定要帶運動衫過嚟，好好玩。離開。如果喺 KKday 上面訂指定嘅方案，可以享受免費嘅紀念日或者生日佈置，仲有2張300蚊嘅 SPA 現金券，仲會免費升級到愉景套房添。下集就會同大家一齊去歡樂港灣度探貓貓，仲會玩摩天輪添啊！估唔到係咁大咁舒服，仲有冷氣㗎，咁你下集就唔好錯過啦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